梗係試下 taste test 先。要加翻多少少鹽，咁就應該好味啦。今日我哋嚟整一個又係快靚正好方便嘅意大利粉。首先呢，就烚咗啲意大利粉先啦。咁同一時間呢，就可以浸咗啲芫茜，跟住擎乾之後呢，就可以切碎佢啦。咁當然多與少就係睇下你想食幾多嘅啫。以我呢啲咁嘅芫茜控，梗係越多越好啦。咁呢，我都係爭啲切親隻手指嘅，不過好彩淨係甩咗些少皮啫。所以呢，係不幸之中嘅大幸嚟嘅。咁之後呢，就可以喺個鑊度落油，落少少蒜頭啦。跟住爆香啲蒜頭之後呢，就要落呢個嘅芫茜醬。咁呢個芫茜醬喺邊度嚟嘅呢？就係麥當勞嗰個麥樂雞啦。但係呢，點解我會有呢個醬呢？因為我諗住單買醬呢，佢哋係唔可以嘅。佢哋只可以係一份9件嘅雞先至可以買2盒芫茜，但係我同事好好，佢俾晒2盒芫茜醬我攞返屋企，咁所以呢，我就可以試下整呢個芫茜醬嘅意粉。咁首先就將個醬倒咗落去個鑊度先啦。係啦，咁都唔係好多嘅啫，我就落咗1盒啫今次。咁其實如果芫茜味重嘅，落2盒應該都得。跟住就將啲意粉抌落去，就咁將佢炒到嗰個醬 cover 晒啲意粉呢，咁就搞掂，可以上碟噶啦。係咪好快靚正呢？味道呢都係唔差嘅，好似一開頭我擺咗嗰個試食片呢，就唔夠鹹咯，所以呢，就要加翻少少鹽。咁最緊要就係要滲呢一紮芫茜上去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